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嚟到呢個澤基寺啊，超級多人，呢個就係西藏唯一嘅女財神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拜澤基咧，咁我哋要準備呢個係啦藏香啦，跟住要有呢一個哈達啦，白色嘅哈達啦，跟住最緊要係乜嘢？一定要有呢一個白酒，因為澤基拉姆係好中意飲酒嘅。OK， 我哋望一望我哋而家勁多人。超多人咁嚟到澤基拉姆寺嘅前殿啦，咁我哋首先喺前殿點咗香先，大家知道香火幾旺盛，係超多人，因為今日禮拜三咧係澤基拉姆嘅財神日，咁我哋首先點完香之後咧，喺12點鐘方向對住前殿拜三下，甚至10個位。咁拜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個香咧上翻喺個爐度，跟住入去再獻呢一個哈達同埋獻酒俾佢。好，而家咧嚟緊咧就係灑嘅打橫嘅，就係呢一個咧藏傳佛教咧掘造咧誕生啦、涅槃啦同埋成佛嘅日子。咁喺呢30天入面咧，如果你做一啲捐獻啊或者功德嘅話，係升1000倍嘅功德。咁我哋就會點燈，咁樣用呢個酥油啦去點呢個108盞燈，咁去幫自己升運，提升翻咗個功德。